歡迎大家嚟到撒種的心，我係 Peter，我係小慧啊，我係奇懷。係啦，咁今日咧都係我哋會邀請宣教士同我哋分享啦。又係喺宣教士分享之前咧，我又好想講下呢一個國家喎。咁呢一個國家咧，我哋不如打下啞謎先啦。呢個國家咧，其實咧有好多人對佢刻板印象咧，就覺得啊熱就應該係嘅，但係又會覺得佢有好多咩獅子啊、斑馬啊、大象啊咁樣。但係原來我上網睇過咧，都係冇即係冇原生嘅獅子、大象同埋斑馬喎呢個地方，所以咧南極冇北極熊，即係有個好大誤解咁，應該企鵝都冇嘅，係啊。咁其實呢個地方就馬達加斯加啦咁樣。咁今日咧我哋就請到我哋嘅宣教士 Milka 同埋泳兒咧同我哋歡迎。咁咧，但係我有恐防一啲聽眾啦，可能未必認識佢哋，不如都請 Milka 同埋阿泳兒咧簡單介紹下自己。好，咁我哋係Milka 同埋泳兒啦。咁我哋咧係建道神學院嘅畢業生嚟嘅。咁我哋係1617年畢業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其實喺讀神學嘅時候就即係都諗住咧已經係去宣教噶啦。咁樣係。咁我哋依個宣教單位其實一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有3個仔啦。咁我哋大仔咧就叫恩厚，恩典豐厚；二仔咧叫妙祈，祈禱個祈；三仔咧叫可宣。當我哋生完第3個之後咧，我哋就諗我哋可以出發去宣教啦，所以就叫可宣。咁咧呢個就係我哋呢個單位啦。咁你一早就諗住生3個，定係一早諗住生到第3個就可以去宣教？其實咧我同我太太諗咧就即係都想有小朋友嘅。本身我哋即係結婚嘅時候，咁我哋諗咧即係如果帶小朋友去宣教啦，咁如果生一個咧，咁啊一個就好悶啦。咁如果2個咧，咁如果佢哋2個唔 friend 咧，咁又冇計唔得喎。咁3個咧，其實係一個幾好嘅數字嚟嘅，因為咧我就諗神咧都係3位一體，咁我都係一個幾好嘅 community 咁樣啦。所以我哋諗即係都可以生3個咁樣，係。好有團契嘅感覺。係啦，呢個咧都同我哋背景有關啦。咁我同Milka 咧讀神學之前都係社工嚟嘅。咁我哋咧好認定咧3咧係一個最少人數嘅小組即係一個完整嘅小組啊。咁咧有3人開組咧都唔會留組嘅。咁所以咧我哋都祈禱神即係可以即係俾我哋有產業啦。咁真係即係有時唔係祈就一定生得出㗎咁樣。咁但係祈禱真係神真係俾喎。咁所以咧達到呢個目標啦。咁所以咧最少人數係最少人數可以出發了。勁咯！有冇諗住有第4個？呢個問題咧，我哋喺馬達加斯加咧成日都俾人問嘅喎。咁咧，因為咧喺馬達加斯加嘅人咧，佢哋嘅生育計劃裏面咧，3咧只不過係最 minimum 啦，係啦。大部分我哋所認識到嘅家庭咧係最少3個，所以我係成日俾人問呢個問題。你有3個仔，幾時生翻3個女啊？咁樣咁咧，佢哋係好認真咁問嘅，就唔係新年嗰時講下笑嗰啲咯，真係好認真問，拖住你隻手問你幾時生翻3個女咁樣。咁呢啲都係我哋就冇呢個計劃，不過咁睇下上帝有咩心意啦。咁係咪嗰邊嘅家庭好常見㗎？即係街道咧，冇錯，戰隊咁樣出街都係啦，球隊或者籃球隊咁樣。係啦，閒閒地嘅衫係閒閒地嘅。我好奇問翻個人緣啊，係咪真係冇見過獅子同埋斑馬？冇錯啦。咁當我哋咧去呢個地方去宣教嗰時，啲人都會問你係咪因為嗰度好多動物，所以喺嗰度宣教咧？跟住咧，我嗰陣時先知咧，原來嗰套卡通片咧係講緊馬達加斯加。其實本身我係唔認識嘅。咁其實事實上咧，嗰度咧真係已經有3集咯喎。冇獅子啊，冇長頸鹿啊，冇斑馬。冇企鵝。最多咧係卡通片嗰個即係嗰個劇照嗰個 poster 裏邊咧嗰個長頸鹿上面嗰啲狐猴嘅啫。咁如果咧大家聽完呢個節目咧就有興趣嚟馬達加斯加咧，我可以帶大家去睇狐猴嘅。咁同埋咧可以睇我哋屋企3隻馬騮都得。你屋企已經係一個動物。冇錯。而家佢哋幾大嘅3個大仔而家11歲，2仔咧就9歲，3仔咧就7歲。
咁咧阿大仔其實而家已經中學啦，咁樣踏入青春期。又係一個新嘅挑戰。喺外地升中學都係我哋即係無論係呢個即係一個新嘅經驗啦，即係喺馬達加斯加就冇咩媽媽 group 啦，咁咧亦都我哋就冇親戚朋友啦，冇即係朋輩喺馬達加斯加，所以呢一個升中咧，除咗係阿仔嘅一個適應咧，大人都係一個適應。我有時都唔係好接受到，我屋企已經有一個中學生啦。但佢會唔會幫到你，即係喺工作上啊，或者點樣？其實我哋即係帶小朋友去宣教咧，都即係好多考慮啦。咁我哋知道咧，因為本身工場都有前輩宣教士咧帶住小朋友宣教。咁其實一個好重要嘅提醒咧，就係其實咧小朋友適應到咧，大人咧咁嘅嗰個服侍先會暢順嘅。咁所以我哋其實帶住3個小朋友去咧，我哋其中一個好重要咧，都係希望可以settle 到小朋友嘅適應。咁所以咧就即係佢哋無論讀書啊或者身體健康咧，咁我哋都係比較關注嘅。咁特別即係佢哋第一年咧，其實原來係即係我哋即係趕唔切即係報讀國際學校啦。咁啊就係讀當地啲本地學校。咁其實佢哋嘅適應咧都係有啲困難嘅，因為咧當地咧原來即係上堂咧係冇教科書嘅，全抄黑板嘅。咁咧佢哋一開學咧就每人帶30本筆記簿咧就返學。咁咧就上每堂咧大約即係我諗係有即係3/4時間都係抄嘅。咁我大仔試過同我講咧，即係佢上堂咧，即係有試過咧，全堂都係抄，老師一句嘢冇講過就落堂啦咁樣。咁所以其實第一年咧佢哋係辛苦，但係咧我哋都其實都盡量可以希望可以幫佢哋適應到語言咯。咁又即係會請即係一啲補習老師幫我哋補習啦。咁我哋都其實小朋友讀法文即係學語言啦，大人都學緊語言嘅。咁我哋都盡量同佢哋一齊溫書啦。咁呢個都係即係幫我哋適應嘅。另外咧，我哋知道咧，原來嗰度咧都有小朋友嘅生日會嘅。咁我哋咧就會幫佢哋搞佢哋嘅生日會咧。咁可以希望可以幫佢哋結識到當地一啲朋友咯。咁其實都一舉兩得嘅，即係邀請佢哋朋友啦嚟教會搞生日會。一來咧認識佢哋朋友啦，又可以邀請同學嚟教會喎，咁樣啦。識唔識到佢哋家長？都識到佢哋家長嘅。咁我哋過去一啲活動裏邊咧，即係都會同佢哋啲家長宣傳啦，都的確會帶到啲家長咧嚟我哋教會嘅。咁其實佢哋都係幫到手嘅，因為咧即係佢哋喺嗰邊即係相對嘅娛樂冇咁多啦。咁咧就係即係會有唔同嘅活動啦，即係譬如佢哋好簡單，即係帶佢哋啲同學嚟參加我哋活動嘢幫手啦。咁而咧佢哋嘅法文咧進步咧就會比我哋快，因為咧佢哋小朋友嘛。咁我哋都會試過會揾大仔會幫手，即係我哋一啲少少嘅翻譯都試過幫手嘅。咁而咧佢哋都係一個好嘅司事嚟嘅，因為咧佢哋咧每逢禮拜六嘅即係黃昏嘅時候咧，黃昏嘅時候咧就會幫我哋嘅崇拜咧就搬凳 set 場同埋派聖經嘅咁樣，係啦。所以今次你哋翻去嘅話，咁多物資就可以揾阿仔幫下手噶咯。係啦，佢哋都係係啦，幫手帶貨嘅咋。大貨冇，人強馬壯。所以其實有小朋友都有一個好處喎，即係變咗可以識到佢哋同學仔，咁有活動嘅時候，家長都可以識埋咁樣。呢個策略好好。係可以再加。我哋有3個年級啊。係啦，啱啊！一定 cover 啲年齡層。咁你升咗中學又會有一個新嘅群體。係啊，已經開始咗咧，就係因為中一嘅大仔咧，咁佢哋咧放 lunch 嘅時間咧，啲同學咧就會過嚟我哋嘅學生中心嗰度咧食飯，同埋用佢哋嘅即係用我哋嘅 board game 啊、文娛康樂用品啊，或者都有少數會溫書嘅咁樣，係啦，借英文書睇啊，都開始咗會lunch time 嗰時可以聚下啲青少年。咁我哋啱啱就講咗啲小朋友啦，我哋都幾得意喎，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幾有趣嘅策略，我之前亦都冇諗過呢樣嘢啦。咁但係即係已經中觀咗完咗第一期嘅服侍啦。咁第一期裏邊你有冇啲咩即係好感恩啦，又好震撼啊，甚或者好難適應嘅嘢咧？
因為你都可能去之前有啲想像嘅，即係對於嗰個咁長時間服侍，真係去到咁 last 咁耐啦咁樣，第一期完咗啦，有冇啲係覺得咦咁樣嘅？講下身體嘅適應啦。咁因為當地都係一個落後國家啦，醫療設備都係即係都係一般嘅。咁我哋都聽之前嘅宣教士講啦，其實咧佢試過患盲腸炎咧，咁咧就入醫院做手術嘅經歷咧，咁咧就即係都係好危險嘅。咁咧佢話咧佢做手術嗰陣時咧都有殉道嘅準備。咁我哋咧就諗啦，即係千祈咧都盡量唔好入醫院。咁我哋就帶齊啲藥去啦咁樣。咁咧即係最尾咧即係成個家庭咧，第一個有事嗰個咧就係我啦，即係爸爸咁樣啦。咁我就即係去到第一個月嘅其中一個 weekend，我就發燒啊，咁發燒都唔退燒，咁咧跟住最尾都諗會唔會需要睇醫生咧？咁樣入醫院咧，咁咧原來咧當地咧其實就唔一定要入醫院嘅，咁咧有醫生到診嘅服務啦。咁咧嗰次之後咧，嗰次咧就即係個醫生嚟咗我哋屋企啦，咁咧就幫我哋做啲檢查啦，咁發現咧就我又唔係瘧疾啦，又唔係 COVID 啦。咁咧，但係就開始咧，就幫我檢即係喺手裏邊種痘，就幫我諗住吊鹽水。咁啊，我心諗即係其實我病你最多食藥嘅，點解要吊鹽水咧？咁咧佢就即係直接打條管入去我手度啦，就超級痛啦，即係冇乜任何麻醉，冇任何準備嘅。咁啊，另外咧就即係要吊鹽水咧，其實要吊高嗰個鹽水袋噶嘛。咁咧就其實佢冇架撐嘅喎，咁咧純粹咧就揾我哋有冇啲問我哋有冇支棍晾住，係啦，咁咧就冇嘅。最尾咧即係牧師就攞條燈柱咁樣掛啦，其實都掛唔到嘅。咁最尾咧，佢就問我哋有冇繩喎。咁我哋臨急臨忙呢個繩咧，就將我對鞋嘅鞋帶咧拆咗出嚟，咁綁個鹽水袋咧就掛咗上去嗰條燈柱嗰度。咁呢個裝置咧就掛咗2日。咁我就瞓喺度咧，望住條鞋帶，望咗2日，就係原來當地嘅醫療係咁嘅咁樣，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體驗當地醫療嘅一個經驗啦。咁我頭半年都試過咁樣，就係做咗2次嘅。咁但係咧，其實頭半年啦，咁我哋呢個家庭即係 on and off 都有即係輪流，即係有啲唔舒服啦。咁但係都感恩咧，就係即係之後咧，我哋都好少睇醫生嘅，係啦，因為即係相對適應咗當地嘅生活啦，係啦，即係啲飲食啊咁樣。我咧就喺即係生活上咧第一期咧到步咧我哋就會設置我哋嘅宿舍啦，因為咁我哋咧去買一啲電器啊或者家私啊甚至櫃嘅時候咧，係有啲地方都係冇提供送貨㗎。咁我哋咧就試過咧當地嘅公共交通工具咧就係有2款嘅，一款咧就係好似泰國嘅嘟嘟車咁樣，另外一款咧就係人力單車，即係我哋平時咧就去大美督嗰度租嗰隻啦。咁已經係公共交通工具啦。咁我哋咧就買完個櫃啦，咁咧。我哋諗我哋心諗咧係一定會提供送貨噶嘛，但佢話冇噶喎，咁跟住我哋最終咧就係咧截咗呢啲人力單車，咁然後咧個櫃係咪綁咗上去個車頂上邊，即係嗰個太陽擋啊綁咗上去，跟住我哋就喺下邊搭，跟住就翻去宿舍啦。另外一次咧就係買電視，咁咧我哋咧就咁樣。攬住個電視，咁咧佢咧其實嗰個人力單車係好瘦嘅啫嘛，2座位，咁咧個電視咧已經咧超過嗰個車㗎啦，咁我哋咧就咁樣好似一架地上嘅飛機咁樣，咁就行進，咁就翻去個宿舍啦。咁呢啲咧都係真係冇遇過，即係自己喺城市跟住去呢個第3世界國家服侍。另外咧一啲即係震撼嘅地方咧。即係覺得到達咗之後，其實一早都知道咧，即係馬達加斯加咧一直都係10大貧窮國家之一。佢窮咧，我係知嘅，甚至咧我係因為佢窮咧，所以好想去當地服侍添。但係咧到達咗之後咧，喺個生活上咧，貧窮真係限制我嘅想像。咁咧其中一次啦，咁咧短宣隊走咗之後咧，咁女工就會執房啦。跟住咧，佢會喺垃圾桶嗰度拎咗穿窿嘅襪，跟住攞嚟問翻我，可唔可以俾我啊？咁我就話但係佢哋因為穿咗窿，所以佢掉咗喺嗰度係唔要噶啦。佢話，但係我識補啊嘛。
我識補翻你俾我啊。跟住咧，自此之後咧，抌垃圾呢樣嘢咧，就成為一個好大嘅掙扎。你咧唔夠膽咧，我哋係唔夠膽亂咁抌嘢啊，變咗凡事咧都問一問當地嘅男工女工，你要唔要先？費事咧喺一個垃圾桶度揾到，再問翻，我覺得哇，真係好浪費啊！變咗你都要垃圾分類，自己係我送人嘅，係啦係啦，不過咧都要進入翻佢哋嘅思維咯。有時我哋覺得已經不能再重用啦，但係原來喺佢哋嘅心目中都仲有 second use、third use， 係仲有更多用途係我哋想像唔到嘅。另外一次咧就係喺我教大專生中文嘅過程，我就揾到一個非常之正嘅 app 喎。咁咧佢竟然可以唔識寫中文，因為咧我發現咧，如果筆畫輸入法咧，你要啱筆順咧，佢先可以輸入到嗰個中文字。但我竟然揾到一個 app 咧，係可以中法翻譯之餘，佢個輸入法係可以就咁打拼音就可以查到個法文解釋。咁我覺得哇，呢個正啊，好幫到我教當地人中文啦。咁咧，當我歡天喜地要介紹佢哋俾佢呢個 app 嘅時候咧，A 同學就話俾我聽，其實咧我係冇智能電話嘅，我嗰個電話淨係可以打電話嘅啫。咁咧 B 同學就話我有智能電話，但係咧我個型號太舊啦，我 support 唔到呢個 app。好啦，即 C 同學咧就話俾我聽，可以嘅，我可以 download 到呢個 app 嘅，但係咧 download 咗之後咧就咧個電話咧個 memory 已經唔夠啦，同埋咧個 mon 咧已經爆晒爛晒咧，係冇錢換啦。咁咧發音嘅功能都係壞咗，亦都係冇錢換新機噶啦，或者二手都冇錢。所以咧，我最終揾到好正嘅嘢咧，係用唔着嘅。最後一次即係好啦，我放棄啦，即係唔用呢啲電子產品啦，真係咧最原始咁樣去教授啦。咁咧，佢好想咧影低嗰份筆記同埋黑板所寫嘅嘢，但係咧都做唔到。跟住就話你可唔可以俾個頭我叉電？咁我話梗係得啦，咁你叉電叉着部機可以影相。但係咧佢個叉電咧個插頭插完之後咧係一條斷開咗嘅電線，即係得返啲銅線整出嚟嘅。咁我係點叉㗎？佢咧就將個銅線咧就插入去嗰個窿嗰度。我話你點知叉緊啊？因為你未着機㗎嘛，你點知係導電？佢話係啊，得㗎。我咧用條脷掂一掂，如果係麻痹嘅話，即係話佢有電咯。咁跟住咧嗰刻我都覺得，哇！如果我有1000部手機，我想送晒俾馬達加斯加嘅青少年啊！其實係貧窮不能限制你嘅想像喎，即係其實用到佢嘅佢方法嗰啲貧窮只係限制咗老師嘅想像，但係貧窮冇限制到當地人嘅想像。佢要學習，佢要去生存，去即係有好多方式可以去繼續佢嘅生活咯。所以我喺佢哋身上邊學習咗好多嘢。有冇改變咗你哋一啲生活習慣啊？做乜？用你嚟試下啲，試下有冇電？咪一個頭先阿泳兒分享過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生活習慣，就係唔敢抌嘢啦。即係咧，我哋翻嚟香港實習嘅期間咧，我哋都唔係好敢抌嘢。即係咧已經好習慣咧，所有嘅譬如膠樽啊、紙皮咧，即係都係諗下，即係有冇世界 U 先，跟住先至抌，係啦。即係係一個其實都係一個幾環保嘅習慣嚟嘅。最感恩嘅事嚟嘅，第一期。最感恩嘅事其實過去就係可以即係有唔同嘅短宣隊嚟服侍啦。咁都分享一個見證啦，就係咧上年我哋即係有即係唔同嘅短宣，有6隊嘅短宣隊嚟，6個單位嘅短宣隊嚟啦。咁咧第一個單位短宣隊咧就係即係一家3口嘅家庭嚟嘅。咁個阿爸咧喺浸會裏邊教IT 啦。咁咧我哋就諗會唔會可以邀請佢嚟我哋個幸福家庭服務中心裏邊講講座咧？跟住就諗下會唔會可以去即係附近嘅中學裏邊講講座咧？咁但係即係
計劃就不似預期啦，嗰間中學咧就 reject 咗我哋，唔俾我哋入去嘅。咁但係有啲咧意想唔到嘅嘢發生啦。咁啊第一個意想唔到咧就係即係教 IT 嗰個爸爸咧，咁咧佢就係即係原來咧佢專門係 AI 嘅。咁咧原來咧佢係諗住幫我哋講一個 AI 講座，咁我哋就好開心啦。跟住第二個即係另外一樣嘢就係咧，即係我哋諗其實除咗喺我哋中心教，仲可以邊咧？咁我哋 set 一位年青人喎，佢喺私立大學裏邊咧就讀緊資訊科技嘅，都係讀緊 IT， 不如去喺私立大學講啦。咁我就出嚟約見啦喎，咁就約個教授出嚟啦。咁約嘅地方咧就係公立大學，即係唔係私立大學。咁我哋諗點解公立大學咧？可能就係因為一個公開嘅地方啦，我哋可以約見下。咁點知傾下嘅時候咧，就發現嗰個教授咧唔係私立大學教授嚟喎。咁係邊個咧？原來係公立大學教授。咁點解係咁咧？就係因為原來嗰個公立大學嘅教授咧係嗰位年青人嘅 uncle。咁所以咧最尾我哋可以去到公立大學裏邊講講座。咁之後啦，我哋就安排即係一個地方啦。咁原本咧就諗住去一間200人嘅班房嘅啫。咁但係咧就即係2日之前咧個教授話俾我聽，唔係我哋可能未必去呢間班房啊咁樣。咁最後咧我哋咧就去到即係當地公立大學最大嘅 lecture 啦，有700人啦。咁咧點解有700人咧？其實咧資訊科技嗰系咧，但係得400人我左右嘅啫。咁另外300人點樣嚟咧？就因為咧上一堂嘅老師咧即係冇返學，咁咧嗰啲學生就留咗喺度。咁所以咧總共咧有700人咧去聽呢個講座。咁我哋第一次入大學咧做事工咧就接觸到700人。咁呢個就即係都係即係我哋估唔到啦。咁之後我哋當然要宣傳下我哋中心嘅一啲服務啦。咁我哋又宣傳中文班啊，又宣傳我哋嘅音樂活動啊。咁咧點知咧即係我哋宣傳嘅時候就話即係可以 Facebook message 問我哋啦，即係查詢啦。但係冇乜人問我哋咧中文班同埋音樂活動，就問我哋有冇英文班喎。咁嗰陣時我哋係冇開英文班嘅。咁點算咧？咁我哋就即係因為我哋即係喺香港長大啦，都英文都唔差嘅。咁樣所以咧就即係可以幫人開英文班。咁開咗我哋即係大學生英文班事工。咁咧都接觸到唔同群體嘅人啦。咁最後咧就係一個其實最估唔到嘅咧係咧，其實呢個我哋係咪透過一個年青人先可以聯絡到呢個大學教授嘅？咁其實嗰個年青人係點識咧？嗰個年青人咧就係其實咧係再前一年嘅短宣隊咧，有個短宣隊員咧派單張喺街市派單張，派咗俾一個賣花嘅婦女。個婦女咧就將呢個單張咧交咗俾佢個仔，就話呢度有音樂學喎。而呢個仔咧就係嗰位年青人，即係所以係因為前一年嘅短宣隊派單張識到呢個年青人，先知道先幫到咧後一年咧，即係我哋可以即係入大學做服侍咯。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應該係我哋3年裏邊咧最感恩嘅一個即係事情咧，就係即係我哋本身冇想像過我哋可以入到大學做服侍嘅，咁但係就即係神嘅開路咯。每一小步做嘅時候，你都唔知之後會可以咁樣咯。係回頭數翻先至，即係可以連線翻神嗰個拼圖，佢嗰個藍圖係點樣咯？因為有時候咧，短宣隊都會話或者參加短宣之前，即係短宣隊員都會懷疑，其實我哋又唔識當地語言，咁樣去短宣會唔會搞住你哋啊？宣教士，咁我哋好似冇咩幫到手啊！但係咧，其實你諗翻咧，早一年咧，佢哋派單張嘅時候，佢哋亦都係唔識當地話，就係一個笑容啦，同埋派出呢個單張係做咗先咯，即係估唔到之後神係咁樣去使用，爆發出即係咁炸咗700個人出嚟，係冇人諗過咯。想問下呢件事咧，會唔會對你哋之後要獨立去到面對成個工場咧，其實都係一個叫做強心針，又或者係一個都可以係一個壓力嚟嘅，因為開咗700個人，當1%嚟都真係幾開心，係啦，係咪？但係都可以係搞唔掂嘅，係啦。其實之後咧，的確係即係多咗青年人咧嚟我哋中心裏邊咧參與唔同嘅活動嘅。的確係幫到我哋嘅中心嘅，因為咧我係
即係本身係社工啦，咁咧就好識組織啲義工服務嘅。咁我就即係 gather 咗佢哋咧，成為咗一個義工領袖小組。咁佢哋咧就會可以幫我哋中心咧搞活動，所以咧就唔係淨係我哋自己搞啦。咁佢哋成為咗我哋義工咧，其實幫我哋咧即係喺中心嘅一啲恆常服務上面咧，都係會有幫到手嘅。咁啊試過佢哋都幫手搞即係聖誕嘉年華啦。咁又試過咧邀請佢哋咧幫手咧接待短宣喎。咁佢哋好似導遊咁樣啦，咁樣就用英文咧即係一個一個咁樣，一個跟一個短宣隊員咁樣咧，就介紹下馬達加斯加嘅州省係點樣樣㗎。咁其實佢哋係一個助力嚟嘅。咁當然咧，即係的確會多咗工作，但係我哋即係都係享受喺呢個服侍裏邊。我哋都會想有即係同伴啦，即係因為要收嘅莊稼多啦，作工嘅人咧就預計都係會減少啦。咁但係我自己預計到嘅困難咧，亦都係同喺香港嘅服侍一個好大嘅唔同咧。其實喺馬達加斯加做跟進嘅工作，或者跟進咧年輕人嘅工作咧，係個難度係好高嘅，因為咧佢哋真係少用電子產品啦，甚至咧就算有電子產品，因為佢哋上網係奢侈啊。咁佢哋嘅上網費係好高昂啦，咁所以咧揾完佢哋咧，可能係佢會幾日之後咁就話我睇到你個信息，不過嗰件事已經過咗啦，咁樣又或者係亦都會試過，即係佢跌咗電話或者俾人偷咗，但係亦都係唔會再有一筆任何嘅收入可以再買電話。咁可能佢成家人淨係得一個電話號碼係可以聯絡到嘅，即係個跟進工作其實係好困難嘅。咁就但係咧又變咗咧，好似可以恢復到好原始係人與人之間嘅承諾，同埋即係憑一對腳咧就行去佢個門口，因為好多咧地方咧都係冇地址嘅，冇門牌嘅。你探過去咧，你就記得佢住喺嗰度，你就上去揾佢嘅啫。咁就變咗係好原始啊！即係一步一步咧咁樣行出嚟咯。咁所以雖然預計都係繼續會係一個困難同挑戰，因為我暫時都未有1000部手機可以捐過去嘅。咁但係我諗係一個即係神亦都會按住我哋可以做到幾多，承受到幾多去加人數啦。即係話7-8個接觸咗第一次咁樣，但係到第二年咧，我哋去再舉辦呢一個即係講座 Part 2咁先算啦。咁又真係嗰個學科啦，咁就唔係炸咗7-8個嘅，即係真係嗰科嘅人可能係有400人左右係真係嗰科嘅本科學生啊。咁其實神會自己去揀選即係人去即係嚟呢一個地方，去到認識神，去到認識宣教士，去到聽福音，咁係困難嘅。亦都人多就亂啦，咁就會有壓力嘅都，但係都即係喺神裏面咧信佢，唔係亂咁即係邊個都即係要我哋接晒所有嘅，我相信咁樣。咁係啦，所以都求神繼續吸引一啲即係追求嘅即係追求信仰啦，追求成長嘅即係青少年，可以吸引佢哋啦，留下啦，繼續栽培啦，亦都有一日可以即係成為我哋嘅同工啦。你是我神，是我的依傍，在我無助困苦中，你在細聽察看。是我能力與保障，是我盾牌與幫助。你應許我，你在掌舵。其實頭先你都講啦，都希望會有新嘅同工啊、團隊啊咁。咁但係而家你哋已經係一個團隊嚟嘅嘛，即係可能由夫婦變成係同工啦。咁兩個咁樣去服侍，即係經常都一齊去拍住咁樣服侍啦。對大家有冇啲咩新發現咧？都唔係一個新發現，不過都係一個
欣賞嘅咧就係、即係咧其實特別喺語言學習方面咧，咁咧都更加突顯咗咧即係我哋兩夫婦嘅配搭嘅。咁咧語言學習上面咧，咁我哋要學法文啦。咁其實咧我哋係上堂時間係一樣嘅啫，即係時數係一樣嘅。咁但係咧我太太嘅法文咧係比我好一截嘅。咁就係咧因為佢而家已經可以即係用法文領詩啦，亦都會有短宣隊員嚟嘅時候咧可以同佢翻譯啦。咁而我咧嘅程度咧，暫時都係小學6年班嘅啫。咁咧就係即係可以帶一啲即係青少年活動咁樣。咁我覺得都發現到我太太嘅語言能力咧係比我想像中高嘅。之前知唔知？之前咧就知佢係中意講嘢啫，係啦，咁都關事嘅，係啦，有 practice 係咯，都關事嘅，係啦，大膽啲啊！係啦，冇錯。咁如果用 MBTI 咧，佢好明顯係一個 E 人，我係一個 I 人嚟嘅。呢個係我哋出發前嘅心理評估，係啦，已經知道㗎啦，甚至咧再早啲婚前輔導已經知道㗎啦。咁即係所以咧，係咪新嘅發現應該係比想像中更加？係，即係當去到一個即係跨文化嘅地方咧，好似嗰個本我咧，仲更加原始咁樣暴露啊！即係唔需要包裝啲咩，本身係點咧就做翻自己咁樣。咁我都承認嘅，即係我都係大膽啦，好聽啲大膽啦，都可以話係厚面皮啦。咁樣即係塊面皮真係好厚嘅，我就咁諗啦，學新語言咁樣講錯嘅話咧，對方應該都會從嗰啲單字估下，佢會估到噶啦。佢估唔到，佢會問噶嘛。咁我就本住一個咁樣嘅諗法，所以我就照講咗先咯。我就唔係好怕錯嘅。咁另外咧就係我頭先講過啦，有2種交通工具噶嘛，我哋咁樣其實嘟嘟車咧就係咧一個公價嘅，無論咧你搭幾遠幾近咧係同一個價錢，好似香港嘅巴士咁啦。咁但係咧人力單車咧就係佢哋係付出勞力啊嘛，所以咧如果係去近啲咧係平啲嘅，去遠啲就貴啲。但係咧當中你就要講價啦，譬如佢開嗰個價唔係你心目中嗰個價，你就要同佢透過講嘢，就要同佢講好近啫喎，平啲啊！佢話出價，跟住又還價啦嘛，咁咧我就專登截呢個人力車嘅。因為其實我想講價，我想練法文，咁所以我就會咁樣做啦。咁可能呢個都係一個恩賜啦，咁就係厚面皮嘅恩賜咁樣，同埋拗水吹、拗嘢講嘅恩賜咁樣。咁你對 Milka 有冇咩新發現？對 Milka 有咩新發現？我成日都形容咧，佢咧就係個人咧係好多表格喺個腦度㗎，有時咧因為佢係好叻做計劃啊，呢個都係好欣賞嘅。咁咧，但係咧有時咧佢咧就做咗好多嘅表㗎，已經有，同埋佢心入邊已經手中冇表，心中有表。佢啲嘢咧好整齊啦，好按 schedule 啦。頭先咧啱啱出發嚟差會嘅時候咧，你話咦夠鐘㗎啦，我漏咗大遮。你上去攞啫，如果你未到咧，我哋都會出發先啦。咁咧，結果我最後一個收到嘅信息就係已上巴士，咁我就自己嚟嘅。咁但係因為佢咁準，係啦，佢咁準時啦，佢咁整齊啦，愛整理啦，咁咧就係好可以帶領到我哋呢一個team 啦，係啦呢個小團隊咧，無論係家庭裏面啦，定係侍奉當中啦，生活上啦，同埋學校所有嘅表格咧，有3份噶嘛，3 set 全部每一年都係 Milka 填嘅咁樣。咁我哋要翻嚟述職啊，或者出國啊等等咧，嗰啲所有表格亦都係 Milka 填嘅咁樣，所以咧就係一個我唔係唔願意，不過咧有人咁叻嘛，咁咧就係要俾錢配搭嘅。多謝你，以後每一張方收錢啦，張方收翻。我想問下咧，佢呢種
咁要捉緊時間呢一種性格咧，拍拖嘅時候咪都係咁。呢個真係可能特別係我諗結咗婚之後，或者可能真係嚟到宣教工場特別突顯喎。拍拖嗰時好似我都遲下到，都冇乜事幹嘅。唔敢啫，等埋我，如果個男朋友啊，你遲咗，我入去睇戲先，我入去睇戲將你先啊！黐咗喺第二個 counter 度，你自己過面啊！冇可能，你冇可能追到我。冇可能娶到老婆。咁我覺得係喺即係一齊共事嘅時候係更加發現嘅，都係真嘅。你所以咧，咁有冇覺得你今朝早有冇一種被遺棄嘅感覺㗎？好彩冇落雨，如果咧嗰下灑翻幾滴雨落嚟咧，真係有啲悲涼。如果落雨，佢會等埋你，因為你有遮。落雨你把遮咪可以用咯。你目的都係想要把遮遮，啫。佢一定會等埋你啊！唔係因為佢真係一個好未雨綢繆嘅人，所以咧佢自己把遮係有大嘅，係得我唔嘅大遮。點樣面對呢3個小朋友？係咪好困難？我就比較中意咧一個對一個嘅，咁樣咧就可以即係處理到單一啲嘅事。咁如果佢哋3個一齊咧，通常我哋都會叫佢3個咧同時做一樣嘢嘅，咁咧就會即係專注啲同埋清晰啲。如果3個都安排唔同嘅嘢咧，我係搞唔掂。所以大義工隊係啱㗎，真係安排好晒。大家一式一樣嘅嘢，唔好有差。我肯聽你講嘅，我哋都聽你。你係喺屋企係點講咧？係話事嘅。我係 authority 嚟嘅，係啦。有啲咩嘢爭執，有啲咩爭執就歸翻去爸爸處理。咁但係媽咪咧就係爸爸嘅 authority 嚟嘅，哇！所以最終 authority 就係最媽咪。高權威喎。鬥手棋咁樣，係冇錯啦，係啦。一個循環。啱啱我聽到你話因為冇網絡啊、冇電啊，所以就大家放工就放工啦咁樣啦。咁我估你哋都應該係咁啦，就應該係咁樣，所以放工就放工。咁我就想問下，啱啱就講咗第一期，大家由即係夫妻以前喺香港牧會係2間教會㗎嘛，咁然後就而家變咗同工啦，咁啊又彼此欣賞啦。咁但係又係因為做咗同工，又多咗啲叫做即係以前香港牧會，大家可能啲夜晚啲時間都唔一樣㗎嘛。到而家真係會有比較多一啲嘅時間係真係面對面，或者同3個小朋友一齊嘅時候，有冇啲發現咗即係又唔可以話用投訴嘅，有冇發現咗對方咦多咗啲叫咩咧相處上嘅小衝突？哦，呢個值得講啦。咁咧，因為嚟啦，飛華即係咧喺香港咧係好多支援嘅，好多嘢食嘅。咁喺香港亦都可以請工人嘅，但係嗰邊冇噶嘛。咁咧，所以咧我哋咧就係即係夜晚咧就一定喺屋企食，因為出邊好難出街食。咁咧就我哋咧就即係主要係阿太太煮飯啦，即係榮兒煮飯啦。咁咧其實都係一個幾大嘅適應嚟嘅，佢要煮飯，因為平時喺香港咧佢係冇煮飯嘅。咁所以咧就佢要煮飯啦。咁咧試過一啲經歷咧，就係咧即係佢要煮飯喎。咁咧佢就係即係要去買即係餸啦咁樣。咁咧試過一次咧，就係即係佢買咗15隻雞翼咁樣啦，跟住就菜咧，咁就一餐啦。跟住咧我就話15隻雞翼唔夠喎，咁樣咪煮多啲啊咁樣。跟住第二次咧，咁樣就都係類似咁嘅情況啦。跟住我話我上次已經同你講咗噶啦喎，跟住即係係啦，咁樣都係唔夠啦。跟住佢就即係就開始咧，就因為呢餐飯嘅餸菜咧就有衝突咁樣，都認識到咧大家咧對預備餸菜嘅嗰個份量咧需求都有啲即係需要磨合嘅地方嘅。咁喺香港係冇機會嘅，因為香港人都煮飯嘛，係啦。咁樣先試到原來個諗法係咁唔一樣，咪每人3隻咯。咁但係都係有個好處嘅，即係有負面有正面啦。其實咧，我哋因為喺香港唔係就要即係牧會夜晚可能有同個聚會啦，但係嗰邊冇夜生活噶嘛，亦都夜晚係冇聚會嘅。咁我哋基本上咧每晚都一齊食，咁樣咧其實係一個幾好嘅家庭相聚嘅時間嚟嘅。咁可以我覺得喺香港都係做唔到啊呢樣嘢。
即係每晚都同小朋友食飯啦，咁樣同我哋傾偈啦。咁而我哋咧都係趁住呢個機會咧，就即係 set up 咗每晚嘅家庭崇拜咧，都係食飯之後嘅，咁就可以同佢哋去即係分享感恩事項啦，又可以分享聖經啦。即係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一個屬靈嘅氣氛咧，即係可以同屋企人建立嘅。健康啲會唔會以前係冇家庭崇以前咧就可能我哋係臨瞓前嘅喺香港，即係，但係而家去到工場咧，就係食完飯，趁大家沖涼前同埋洗碗前，家庭崇拜埋先至解散。咁榮兒咧，係有發球權嘅喺呢度。嗱，我真係好想咧辯護一下啦。咁咧，佢嘅物資表唔喺我度嘛，佢心目中咧就15隻。嗱，你哋唔好誤會我唔係刻薄佢啊，有15隻係雞全翼嚟㗎。話說馬達加斯加咧，馬達加斯加係咧冇得買雞中翼㗎。咁咧一買就係買雞全翼。咁咧，我覺得15隻。咁已經全部佢哋唔識食雞翼尖啊，全部已經食15隻雞翼尖噶咯喎！哦，咁雞腿同埋雞中翼都係你哋啦嘛。咁我覺得我認為係夠啦。因為點解咧？咁我咧就新手，我真係冇煮飯，係零啊，冇煮過。好犀利㗎！咁我係呢一期咧3年咧去到先至喺度睇。係咪睇 YouTube？喺度睇係啦 YouTube 啊乜嘢 IG 啊，總之啲食譜嗱，我 search 食譜有個心得嘅，全部都簡易兩個字。無論你想煮咩肉餅嘅肉餅簡易食譜先得嘅。對我嚟講，因為咧試過咧就咁 search 食譜係唔好唔 OK， 因為太多用品調味料我嗰度冇。所以咧，我加咗簡易咧，次出嗰啲材料我都買到㗎。咁呢個就係我嘅秘技嚟㗎。咁啊，到呢個講翻呢個雞翼雞翼嘅數量咧，其實咧嗰次咧真係一個磨合，因為咧我哋咧係大家都好嬲啊！我又覺得我已經準備得好好，咁佢又覺得真係唔夠食。咁但係咧，因為就係成日停電咧，我唔想剩嗰啲嘢食。越多咁咧就落雪櫃，但係停電咧雪櫃又唔 work，咁咪嘥嘢咯。咁所以其實我有原因嘅。咁咧我哋嘈到咧，我哋3個仔咧過嚟勸交係咪啊？都會記得爸爸媽咪有鬧交，因為爸爸肚餓咯，即係一句講晒，一句總結咗，然之後我哋事後都覺得佢哋真係總結得好好。夠簡潔，都係學咗你簡易。係啦，咁咧有後轉嘅，即係再煮雞翼呢一味餸嘅時候咧，咁我問定佢咯，今次買幾多隻啊？跟住話咁俾咗個數量我啦，跟住咧我又嬲啦，即係咧咁你每次你去買嘅時候，嗰個雞翼有 size 大細噶嘛，咁你夠嗱，譬如就用20隻啦，20隻大同埋20隻細都唔同噶嘛，你可以20隻細，然後你又話肚餓又鬧我啦，咁樣就再爭執過個後轉就係，咁最後咧結局咧就係佢買，我做主嗰個，以為係簡單，唔好再食雞翼，係啊，或者斬20隻雞飯，雞翼自己養啊！呢嘢喺佢哋屋企係咁奇係啦，呢個就係後轉啦。咁你冇其他嘢？你呢個係平反啫，你自我平反啫，你呢個。我發現咧係無論係我哋去馬達加斯加實習啦，或者即係探索，即係會係都嚟過馬達加斯加住一段時間先遞交申請做長宣嘅。我哋都發現咧喺宣教工場嘅時候咧，夫婦關係係最好嘅時間。咁我哋咧今年係結婚14週年啦。咁真係喺宣教工場嘅時候，無論係短定係長，都係嗰個溝通係最好嘅時間嚟嘅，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喺香港咧會有衝突嘅機會咧，就係因為通常咧佢打電話俾我冇聽，咁但係嗰邊咧基本上咧係主要都係個工場，即係喺一個工作地方裏邊咧，基本上佢就唔會打電話去揾我啦，行過嚟咁，所以減少咗摩擦嘅機會嘅，其實大減少。咁對3個小朋友有冇啲咩新發現？講下大仔先啦，即係
其實咧佢哋去到宣教工場咧，其實都好頭先所講到好多困難啦。但係咧，即係大仔嘅個能力咧，比我想象中高啊！即係其實佢即係 so call 佢係高年班先至去嗰邊讀法文㗎嘛。咁但係咧，其實佢都仍然係即係喺讀書上面咧，即係能夠講法文嘅能力咧，即係都比其他即係適應得快。咁即係佢嘅法文，即係而家佢讀緊嘅法國學校啦，佢嘅成績咧都係比即係叫做 above average。即係佢係讀咗3年，但係佢都比其他同學即係讀咗好多年法文嗰啲咧，都係好。我覺得呢個都係俾我一個 surprise，原來佢嘅適應能力係好咁高嘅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即係發現啦。咁而細仔咧，其實又係一個發現，就係因為本身佢喺香港咧就即係可能都未大定啦，但係咧去到嗰度咧，發覺咧原來咧佢係一個好會好，其實係一個好 free flow 嘅人嚟嘅，即係其實嗰邊都好適合佢嘅，就係咧即係一去到咧就即係佢中意隨意做一啲嘢咧就會做噶啦，就即係好少問我哋屋企人，即係爸爸媽媽就會做嘅，即係其實簡單嚟講好容易即係 break rules 咁樣啦。但係嗰邊都適合佢嘅，即係嗰邊係即係比較free 嘅地方嚟噶嘛，即係無論學習模式啊或者係即係地方都大啲啦。咁我覺得呢個對於佢嚟講嗰個即係地方即係生活文化都係好嘅。咁而二仔咧其實我哋都一路都知道佢係相對係內向或者係即係表達能力冇咁高嘅。咁而即係嗰邊咧，其實佢咧又發現咗一樣嘢咧，其實佢咧都幾能夠專注嘅。即係嗰邊冇乜其他即係嘢玩嘛。佢中意畫畫咧，即係當阿哥同埋細路咧都會話睇電視嘅時候咧，佢可以專注畫畫畫好耐，都唔睇電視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新發現。我會關注佢哋即係社交會多少少嘅。大仔咧就升咗中一之後咧，都有少少欺凌嘅情況發生咗啦。咁當中其實即係都一定即係都會心痛嘅，但係心痛個位咧就係唔係淨係佢俾人整，但係最心痛咧就係咧佢俾人整咗一段時間，到有一刻咧係佢搞唔掂，一定要講佢先講咯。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係啦，即係有時發生呢啲事都覺得啊，自己即係帶埋佢哋一齊嚟，佢哋所以佢哋就要面對呢啲嘢啊咁樣。咁係咯，有時都係咯，會咁諗咯。咁但係so far其實佢同其他同學，特別佢帶一啲同學過嚟中心一齊食飯啊，一齊玩啊，咁佢有佢嘅好朋友嘅咁樣，咁係的確有一啲當地人係對外國人有啲係啦，有啲歧視情況啦。咁咧二仔咧，佢就雖然佢係一個內向嘅人，佢唔係主動識朋友嘅人，但係咧神又俾佢有一個好獨特嘅特質咧，係啲朋友好想識佢喎。咁咧我哋咧為佢哋舉辦生日會啊，或者當我哋有假期活動咧，請佢哋啲同學嚟咧，都係二仔咧係嘅同學嚟得最多嘅喎，反而咁咧，甚至咧啱啱開始嘅時候，因為佢唔係太表達咧，開學嘅時候老師咧第二日就話俾我聽啦，即係話因為佢冇俾反應啊，所以我哋係唔知佢聽唔聽得明，可能佢係聽得明，可能佢係完全唔明，所以咧你哋補習佢啲法文啫，咁樣，咁我哋都照跟嘅，老師叫我哋照做，咁啊，但係咧因為其他同學咧知道呢個係外國同學咧，係反而啲本地同學咧為咗撩佢講嘢咧，專登講英文，係就佢學英文好咗。咁所以咧原來一個因為咧非洲人普遍都係比較熱情主動，好有呢個質地啊。咁所以反而咧一個內向小子又冇表達識唔識法文 take care 嘅對象係啦。咁就我每次接送嘅時候咧，都會有最少一個同學咧都會話翻俾我聽咧。佢今日有冇考，或者咧佢排隊咧我同佢一齊企嘅，即係就會
係啦，我已經將佢安全咁樣交翻俾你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都幾特別啦，即係而係啦，即係3號就好似爸爸咁講，佢係一個自由嘅靈魂咁樣。咁我哋咧除咗短宣隊咧，仲久唔久咧都會有一啲嘅香港人咧，或者講廣東話嘅人咧，會嚟馬達加斯加嘅。咁譬如有試過有福音船啦 ，Logos Hope 啦，同埋咧又試過有一架係醫療船叫 Mercy Ship。咁佢哋咧都會嚟我哋嗰個省份就係海邊啊。咁所以佢會停泊喺嗰度。咁佢哋有一支即係聽到呢度有廣東話及法語嘅雙語聚會咧，佢哋嚟啦。咁咧，無論係短宣隊啦，定係一啲即係短期喺馬達加斯加住嘅香港人咧，佢哋對3號咧可宣咧都係印象最深㗎，因為咧佢係呢度都係啦，佢係咧即係就係一個開心自由嘅靈魂，你係估唔到，你同佢傾偈，你估唔到佢答你乜嘢，你問佢 A， 佢就答你 B、C、D。都得嘅，但係咧又真係啊，帶俾人好開心、好喜樂，就係呢一種咧咁無憂無慮啦，咁冇束縛嘅一個成長環境，又造就到佢嘅性格更加更加變成今日嘅咁獨特嘅佢啦。我相信呢個獨特應該會繼續發揚光大。三兄弟嘅感情，佢哋係3兄弟咁係正常男生宿舍啦，咁所以咧打鬧有時係嘅，攬頭攬係啦，親愛有時都係嘅，咁係正常嘅。咁但係 overall 咧都係佢哋3個感情都係好啦，即係佢哋都返到學校互相照應啦。小息嘅時候咧，哥哥又會帶啲同學過嚟摸下孫個頭啊咁樣。咁佢哋係3個係讀同一間中學嘅，唔係同一間佢係一條龍嘅，即係小學、中學係同一個校舍嚟嘅。咁所以佢哋都會互相照應啦，咁樣。咁有嘢食就一齊搶啦，或者一齊分享啦。唔中意嗰啲俾隔離嗰個啦，咁樣。咁都係正常啦。佢哋唔會分邊個，譬如阿哥同，因為我係排第2嘅，所以咧我都會覺得細個成長嘅時候咧，哥哥同妹妹係比較 sharp 啲嘅，咁自己就會冇乜所謂啦。總之就有風頭就哥哥同細佬出咗啦，我喺隔離做跟幫就得㗎啦咁樣。即係會唔會有？所以咧我嘅成長係哥哥同妹妹特別 friend 嘅。係啦，咁有咩佢哋自己度傾咗，然後先講個結論俾我知咁樣嘅，咁我唔知會唔會喺3兄弟裏邊咧，其實某程度都會有咁樣嘅情況咧，即係阿琪琪嘅叫咩咧？喺3個嘅裏邊咧，佢都係屬於係聽話跟住哥哥或者細佬想點啊，跟住佢先啦，係啦，咁樣嘅一個咁樣嘅氛圍咧，會唔會都有㗎？3兄弟，我都係第一次做3兄弟嘅媽媽。觀察嘅過程會唔會咁樣？因為你哋係咪都係大仔大女啊？如果我哋原生家庭咧，Milka 就係細仔，係啦。咁咧，泳兒就係我就係大女。咁所以我哋都未做過 middle child 嘅。咁咧，的確即係拜理論又好，或者點都好，都會即係怕中間嗰個會即係佢自己覺得啦，或者真係事實上時間擺佈上被忽略啲，都好着意呢樣嘢嘅。咁所以係啦，即係差會出發前咧，提供咗一個即係兒童心理學家去見下呢3個孫子，咁都俾咗啲意見我哋都照跟嘅。譬如咧2號咧就會即係會有佢自己嘅特別
同爸爸媽媽個人獨自相處嘅一啲時間啊，係佢係特別需要多啲啊，咁我哋都會有好好嘅計劃㗎啦，咁啊，咁而即係其實係按翻佢哋個性格特質咯。不過咧，佢哋會唔會1號同3號會 friend 啲咧？我見到就係反而咧最初咧其實大嗰兩個係啱傾啲，因為咧出發嘅時候咧嘅歲數係4、6、8，咁所以咧大嗰兩個咧 suppose 就係小學類別嘅中意嘅嘢差唔多，咁反而幼稚園嗰啲就 BB 啲。但係而家咧咁樣升咗一格啦，即係過咗一期咧，而家係7、9、11。咁7、9、11之後咧，就變咗哥哥係中一咗咧，咁所以咧細嗰兩個咧所面對嘅嘢啊、喜好啊、返學同放學時間啊，又近返，咁所以就咁樣一級係啦，一級一級上咁樣咯。咁但係咧有一個好突出嘅咧，就係咧我哋屋企嘅大哥咧係有2個粉絲嘅，咁咧就。另外嗰兩個咧，即係如果哥哥做任何事咧，佢哋都係支持同埋係跟嘅，無論係搞怪嗰啲鬼馬類同埋即係搗蛋類嘅都照跟，咁樣有啲建設性嗰啲咧都照跟咁樣。佢哋專稱大仔咧叫口哥嘅，係啦，咁咧而家咧有時即係有啲 rules 咧就話口哥話係咁嘅喎，係啦，唔係話爸爸話係咁，亦都唔係媽咪話係咁。爸爸全規則啦，已經有中層管理層。係啦，尋日搭車啦，口哥就得啦。係啊，尋日搭車我就同大哥講，你就縮骨啫嘛，你縮細，咁樣你翹一翹，咁你唔使岔開係啦，即係濕晒啦。跟住咧，口哥咧就話爸爸都唔係咁，跟住咧兩個細佬聽到噶嘛，咁跟住咧就跟口哥係啦。咁但係口哥都係跟爸爸嘅，口哥都跟爸爸嘅。咁就真係好係啦，即係我哋知道我哋要巴結嘅對象係邊個啦？係啦，媽媽，我哋要巴結媽媽，最高權威。因為你話最高權威係媽媽嘅。媽媽，你哋一家嗰個架構好清晰啊！係啊，女權主導。有咩想同3個細路講啊？我覺得咧，即係3年之後咧，其實呢個述職咧都睇到佢哋一啲改變。應該冇幾明顯。即係其實三年之前佢哋全部都小學啊嘛，咁咧3年之後，即係其實佢哋而家即係阿哥就係小學升中學啦，咁就算最細嘅細佬都係幼稚園升小學啦。其實咧佢哋個自主性咧係高咗嘅，即係咧的確咧喺述職翻咗嚟香港之後咧，其實咧佢哋冇咁聽 rules 嘅。即係咧，佢哋即係3個集體咧，big rules 能力高咗嘅。而家有口哥話事。係啦，冇錯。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即係我自己都係有個適應，就係其實佢哋都長大咗啦。即係佢哋要係學嘅嘢，就係要自己去揾到自己，即係面對即係生活啊各樣嘢嘅自己嘅啲規則同規律。即係唔係淨係我俾 guidelines，係佢哋俾自己 guidelines。所以咧話即係要有咩同我哋講咧，就希望佢哋都能夠即係適應到呢個世界啦。因為我覺得佢哋要開始脫離我哋嘅保護噶啦嘛。咁我覺得佢哋要適應世界。但係我覺得特別即係同阿欣口講啦。咁我覺得佢要對自己多啲信心嘅，因為咁啱咧。其實因為上個禮拜咧佢小提琴考試，咁啊喺香港考實體。其實咧佢都幾緊張嘅，即係第一次即係考實體嘅呢啲公開試，因為嗰邊冇乜考試嘅。咁咧其實佢幾緊張，咁係同埋都幾覺得自己都打得唔好。咁但係我就即係最尾都提醒其實你對自己有啲多啲信心啊。咁就即係其實佢啱啱今朝出咗成績咧，其實係幾好OK 嘅咁樣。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佢可能面對住爸爸咧，有時咧都唔敢表達自己嗰個能力。但係我覺得佢要對自己多啲信心。對3個小朋友講嘅嘢，其實有時即係大人都會諗帶咗你哋去宣教工場，
會唔會令到你哋同其他人嘅成長有好大嘅唔同啦？特別譬如即係我哋都有帶佢哋嘅娛樂啦，譬如佢都會連線同返佢自己同齡嘅其他地方即係嘅朋友打機咁樣，咁咧人哋咧就唔會斷網嘅，我哋咧閂門咧都會個網窒啲嘅個網速咁樣，咁即係想話俾佢哋聽，即係爸爸媽媽都係盡量即係俾一啲即係盡量俾當下最好能夠俾到嘅嘢你哋，但係即係唔係因為冇呢某一啲嘅物質或者生活條件冇其他地方咁好，就等於即係爸爸媽媽對你哋嘅愛係少咗啦，係一個即係好似我哋日常出街見到好多好窮乏嘅人其實佢哋都可以過得好開心嘅，所以我哋都可以喺一個好基本嘅、好足夠嘅環境之下咧，我哋都可以成長得好健康、好開心啦。同二仔講啦，咁咧爸爸媽媽返到香港咧都好欣賞你，就係因為我哋平日喺馬達加斯加都有帶埋佢哋一齊扶貧嘅，咁去派一啲物資啦，衫褲鞋襪啊，甚至有時都會有一啲係零食送俾街嘅小朋友啦，或者金錢都有嘅。咁佢返到香港咧，阿琪咧就拎咗張港幣100蚊出嚟，咁咧就想送俾地鐵門口嗰個乞兒叔叔，係啦，乞兒叔叔。咁咧，因為我哋馬達加斯加嘅幣值咧100蚊咧，其實就等於香港嘅2毫子，其實佢冇呢個概念，都冇嘅。但係咧，爸爸咧都過嚟問媽咪，有冇散紙？跟住咧，最後咧都係啦，就係最後都有俾嘅，即係，但係咧就係打散咗。咁咧，我哋事後咧，爸爸媽媽都諗，我哋都要向你學習，你真係好有一個憐憫嘅心腸。即係我哋好複雜㗎，我哋大人係去諗，佢係咪有咩集團嘅，或者最後咧供應咗俾佢，佢都唔係佢落袋啊！我哋好多呢啲考量，但係小朋友咧喺即係你哋去咗馬島成長咧，即係你哋對人嘅直接純真同埋憐憫人嘅心咧，都係爸爸媽媽好欣賞你哋嘅地方啦，好想學習嘅嘢啦。咁同孫孫講嘅嘢咧，就係啦，繼續做你自己啦。咁咧即係啦，我哋咧同埋天父都係好愛你啊！我想問咧，嚟緊青少年啦，啱啱聽你哋兩個咁樣同啲細路仔講嘢，其實都要預咗佢哋長大之後要放手啦，即係某程度啦，係啦咁樣啦。咁當然喺香港嘅放手同喺馬島嘅放手又係兩個文化嚟啦，因為佢哋係喺馬島文化成長嘛，咁樣啦。咁我想問，如果即係你哋嘅專業又係社工，以前又係我諗係跟青少年啦，都係，即係咁樣嘅背景，會點樣幫你哋可以 guide 到佢哋三個？又係有一個唔係父母啦，因為冇得再用父母啦，即係我哋都成長過，到某個年紀，父母個角色會淡啊嘛，朋輩嘅角色就會出咗嚟。咁你自己點 turn 自己可以成為佢哋會揾你嘅？當你自己係社工啦，佢哋會揾你咧，即係喺馬島面對問題嘅時候會揾你兩個，而唔係揾啲同學去解決咧。即係我覺得呢個幾啱啱突然間閃到幾有趣。其實你講得好啱嘅，其實我哋真係都係要 tune 嘅，即係點樣佢由一個好有 authority 嘅角色轉為一個即係叫做牧養青少年嘅角色。其中一樣嘢咧，我覺得我哋真係少啲講嘢啦，即係少啲去即係好多俾好多 direction 佢哋啦。咁其實佢哋好多嘢都要嘗試嘅。咁作為家長嘅角度咧，其實好容易就係想保護佢哋，唔想佢哋跌啊嘛。但係咧，我哋真係要學習咧，即係唔好俾咁多 guidance 佢哋，俾佢哋試下跌，試下受傷。咁而佢哋跌完受傷完之後咧，我哋真係可能有個角色就係即係
坐喺度等佢哋，即係會唔會揾我哋咯？咁我覺得同埋要俾佢哋覺得我哋係即係會聽佢哋講嘅，係啦，即係唔係淨係即係佢哋做完錯就鬧佢哋嘅。嗱呢個咧係我都係其實暫時咗，我講都未必做到啊，就即係我食飽啲就可能係啦，食飽啲好啲係啦，呢啲嘅醫學，即係我哋都要即係同埋家長都要控制到自己嘅情緒，即係我諗見到佢哋即係有啲嘢 fail 咧，即係都係要即係讓佢哋係學習 fail 其實，因為成長的確係你 fail 完先至係成長噶嘛，即係你冇試過完全好順利咧，其實你生命成長唔到，係啦，咁我覺得要有咁嘅空間去咁樣做。我就覺得立場一致咯，即係爸爸媽媽係一致嘅，即係唔係一個放一個就即係繼續扯住啊，咁都係咯，即係冇咁佢就好難發揮到佢自己咯。但係我就發現咧，最細咧嗰個就會老積咗咯，即係反而即係所以啊，點樣好想佢按翻佢個年紀做翻佢自己，因為佢哋就會變咗，佢好多朋輩都係另一個文化啦，另一個語言啦，咁所以佢暫時咧都會仲係睇住兩個哥哥頭啊，咁所以都希望佢係咯，可以做翻佢年齡嘅佢先咯，佢就冇咁快青少年嘅，我冇咁未咁快，未咁快 pat 自己嘅咁啊！我哋三個算唔算多講感受啊？喺你哋面前，啱啱聽到就哥哥忍到真係自己解決唔到先嚟揾你哋，即係相對就因為仔就相對真係難會行過嚟講多啲。其實相對地咧，我哋首先我哋都會開放俾你哋講感受啦。其實咧佢哋都會講嘅，不過始終我諗大哥咧，因為佢已經開始長大啦，咁啊開始青春期咧，其實即係真係比佢細個咧係講少咗好多嘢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成長嘅轉變啦。但係佢哋即係暫時即係除咗阿哥之外，第二同第三咧，即係佢哋一啲情緒咧，佢哋都有講嘅，或者佢哋啲 request 都會表達嘅。我覺得日常做嘅嘢就係即係我哋平時家庭崇拜或者有啲乜嘢係小型家庭會議要傾啊要傾嘅時候，係爸爸媽媽都做一個榜樣，即係我哋都會表達我哋嘅諗法，我哋嘅情緒。咁佢睇得多，哦，原來可以咁講得出嚟嘅，咁即係咁樣潛移默化咁樣咯。希望緊啊，因為你牧師師母啦，都將會退休啦咁樣。咁對於你哋嚟講，會唔會各自有唔同嘅挑戰啊，或者擔心啊嗰啲？即係我諗其中一個挑戰對於我嚟講啊，我諗因為咧李牧師係好叻維修嗰啲嘢嘅，咁但係咧我係唔識嗰啲嘢嚟嘅。咁其中一個大挑戰就係要處理工場嘅物業管理啦。咁所以即係我諗呢個都係一個幾大嘅憂慮嚟嘅，因為即係嗰度嘢有啲嘢要整咧，同香港要整嘅唔同。即係香港咧，即係整係譬如你可能上網查，或者係跟住揾維修師傅嚟。但係嗰邊咧好多時咧，你未必有咁嘅資源，即係或者嘅架撐去做嗰件事。好多時你要自己做，或者你自己發現到個問題先可以揾人做。咁所以咧，我覺得呢方面咧，即係一個比較困難嘅。咁但係都要慢慢去學習啦。一來二來就希望啲嘢唔好咁易壞啦，咁樣係啦。咁呢個第一個啦，第二個咧就係我諗即係始終即係過去有即係3年咧有兩位20幾年嘅宣教經驗嘅前輩喺度咧傍住我哋咧，的確係一個好強大嘅後盾嚟嘅。即係我哋有啲好多嘢，即係可能就真係唔知點做嗰時都可以問。但係如果佢哋兩個即係退休之後咧，就冇咁近啦，即係冇咁快可以即係揾到支援嘅時候咧。即係的確係會有個擔心，就係如果有啲咩突發嘢啊，即係我哋即係做啲決定嘅時候，我哋點樣做？咁呢個都係我哋嘅擔心嚟嘅。咁但係即係都係擔心之餘，都係一個信心嘅功課啦。即係我諗唔係淨係即係靠眼見到個人去幫手咯。我諗即係都操練緊我哋對上帝嘅信靠，點樣係即係喺一個未知嘅環境裏邊係即係用信心去做宣教服侍咯。如果個人啲，即係對我嚟講咧，我係幾需要團隊嘅，
即係係好中意啲嘢有傾有講有商有量，即係一個 team 咁樣去完成一啲嘢啦。呢一期裏面咧到第三年嘅時候咧，有一刻咧，我係爭啲唔知係咪已經 burn out 咗定係臨界點啊！哇！嗰個星期咧好忙好攰，就係冇同工嗰個感受出咗嚟。咁話說就係我哋係一個短宣隊同另一個短宣嘅隊之間嗰個時間咧冇接待其他人。咁但係我哋就自己工場咧舉行咗一次嘅音樂報導會。咁咧嗰個禮拜忙到喊，太多濕碎嘅嘢係就都唔係抽籤嘅，輪到啦。咁我係報導會嘅講員，但係我亦都係報導會裏面咧，我歌手都做埋。咁啊，我練歌，終於喺馬度出道啦。係啦。咁歌手，咁練歌，咁練舞，然後咧就寫講章講，咁有2場嘅報導會。咁然之後咧，就係咧喺我預備緊講章嘅時候，同時整緊歌詞長刊，因為咧想佢哋聽完之後咧，佢有啲歌詞可以翻去論啊嘛，因為入邊都有唔少詩歌。咁啊整長刊，跟住咧整呢個2日嘅門票，咁咧手寫嗰啲座位嗰啲號碼，跟住戒指，全部嘢咧湧過嚟做嘅時候咧，好即係問神，神啊，我係忙到喊，我第一次啊！即係喺香港係好唔同噶嘛，即係有幹事同工啊，有唔同嘅天微可以幫手啊，咁所以呢個係預計，即係本身係有4個宣教同工，咁咧就將會 cut 一半啦。咁而我哋喺冇一個本地同工嘅團隊底下咧。咁就真係唔係我就係你，唔係你就係我。咁跟住有一個心理壓力啊，我好似覺得其實我就係嗰個禮拜臨界點 burn out，我都係咁諗噶。我唔可以病噶，我一定唔可以病。我哋每一晚都係咁樣同自己講，捱埋去啊，唔病得啊，病咗冇啊，冇埋講完啊，咩都冇埋咁啊，好心理壓力幾重嘅其實。係一種冇 back up 嗰個感覺咁啊！咁會唔會即係你預計，即係靈師師母走咗之後，你都可能會去翻呢個狀況？求神俾智慧我哋去，即係去 scale down，即係一啲本身嘅嘢，即係同埋都要承認即係承接及開展咧，其實係承接唔晒，自己要肯咯。我覺得即係上司都要肯啦。咁好啦，呢句就算唔剪落去都要播俾上司聽啊嘛。唔係我覺得係真係要好有智慧去計劃第2期嗰個工作，去避免有可能嘅 burn out 發生，先可以走得長遠咯。所以聽到第2期其實都要自己冚翻自己嘅節奏能力，去到進入屬於叫咩獨當一面嘅第2期啦。咁呢個都係一個要自我肯定、自我認識，然後有自我調整。好似啱啱榮兒咁講，肯斬啲嘢，係啦，或者某啲做得有啲強項，嗰啲發揮得好啲，反而其他嗰啲弱嗰啲啊、枝節位嗰啲，唔係自己強項嗰啲就狠心斬咗佢，即係做好自己可以發到揮嗰面。咁可能係第2期需要適應嘅事情。
好咁咧，我覺得今次咧真係好多謝阿家輝啦、泳兒啦，同我哋分享啦。我覺得今日好實際喎，即係實際到咧就係我哋點樣唔識煮嘢食啦。我哋喺跳操裏邊打簡易，咁咧就可以由一個唔識煮嘢食嘅即刻跳到去，都可能可以做到即係煮到嘢食嘅一個人啦。又實際到咧就係點樣可以有小朋友，我哋又可以透過佢哋嘅同學，又可以開到家長嘅事工咧咁樣。我覺得呢啲嘢其實都好實際，好啱用喎咁樣。咁但係都好有感性嘅一部分啦，就係同小朋友相處真係唔容易，一望住佢哋慢慢成長啦。我頭先聽你講到，我都覺得有啲感慨喎，唔知佢聽完之後啊咁樣。結婚先講。係啊。咁諗緊生幾個咁但係有感受到嗰種嘅挑戰嚟緊啊，即係真係不停咁樣嚟緊，即係可能佢已經係心理上準備好，但係都實際上你唔識師母，可能即係退休啦咁樣。其實家輝泳兒個壓力又會重咗好多咁樣咯。咁所以都繼續祝福佢哋啦，喺前方嘅服侍啦，亦都希望真係有弟兄姊妹有感動嘅，可以係去無論係祈禱，甚至真係考慮一下去到前方去支持佢哋。好，咁啊節目嚟到呢度啦，多謝你哋。好，多謝，拜拜。多謝你哋。向世界宣告，你是我盼望，我深相信，靠着你總會得勝，讓你的手替我爭戰，奉你的名成就美事，一心依靠你，進行你旨意，一心依靠你，神蹟必可看見。